而家阿爸咧揸車咧車緊我哋去食飯啊，好搞笑！呢架車係我夢寐以求啊，不過只可以在這裏揸車，而舅父唔知點解變咗喺隔離踩單車。呢架單車都係爸爸買俾我㗎。舅父都好搞笑喎，揸咗我呢架粉紅色單車，剛剛落地，拍住咁樣呢，兩位加埋都唔知幾多歲啦，好犀利啊！哇，舅父仲好有型啊！爸爸竟然話揸車車我哋80幾歲喎，搞笑啊！新車嚟啊，超重啊！好緊張啊！